大家好，我係翟佩雲 Icy，我係一個化妝師，咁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嚟緊咧夏天咧點樣可以咧令到個妝容咧可以持久啲啦。因為而家嘅夏天咧，大家有冇發覺咧係比以前再更加熱同埋更加立，可能今日又好熱，聽日又好濕咁樣，咁所以咧塊面就會好辛苦。咁所以咧我嚟緊咧想介紹大家咧有化妝嘅新嘅 tips 啦，令到你塊面可以唔好好似臘鴨咁樣咧油立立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化妝之前咧用一啲控油嘅產品啦，因為市面上其實都已經有好多咧控油嘅產品啦。另外咧就係一樣嘢要提下大家啦，就係好多女孩子咧都因為好慳啊，一支粉底咧用晒4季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好唔建議嘅，因為我中意冬天就用翻冬天嘅粉底啦，比較滋潤啲啦，保濕啲啦。咁夏天咧我就會中意咧用翻一啲控油啲嘅粉底咧，咁就會好啲，咁就會咧個妝就會持久好多，就唔需要點樣補咧都可以襟24小時咁樣咯。咁咧好多人咧都中意用面油紙噶嘛，咁但係其實咧你用面油紙吸完咧個 T 字位之後咧，個大腦咧就會話俾佢聽咧，我冇油啦，我要再快啲飆多啲油啊，所以咧你會發現咧用完面油紙之後咧，你塊面嘅飆油嘅情況咧係會更加勁嘅，好似吸嚟吸去都吸唔完咁樣啲油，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咧用紙巾，即係一張普通嘅tissue 啦，去印一印咧就得噶啦。咁咧佢就唔會完全印晒你所有嘅油，佢留翻少少嘅油分去提佢啊，我仲有油啊，你唔使再出嚟啦咁樣。咁但係又冇令地嗰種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